睇住啦，大雄，我投球啦！嘿嘿嘿，你要接到個波至好啊！驚驚青青咁，你點搞噶？離晒譜啊！快啲執翻個波翻嚟啦！弊啦，大件事啦，唔知胖虎會點對佢咧？你個衰！對唔住啊，請你原諒我啦，求下你啊好唔好？好衰噶，你個樣好惡啊，唔應該係咁樣噶嘛，你係個靚仔嚟噶嘛，嚟啦，笑下啦，笑下啦。唉，算數啦，見係你咋，下次記得小心啲啦，我就原諒你啦。都話冇仔係好人，唔會咁小氣噶啦。邊個冇仔啊？應該係接胖虎啦。叫我冇仔啊，咁叫又幾好聽喎。睇嚟胖虎都唔係我哋想象中嘅咁小氣啫喎。係嘅。接波啦，大雄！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我痛啊！到底要幾多次你先有一次接到噶？算啦，冇咩所謂啦，冇仔，玩得開心咁咪得啦。冇仔，點解可以咁唔公平都有㗎？你又做咗啲蠢事啊？我都係講同一樣嘅嘢啫，嗰個人就冇事，我就俾胖虎搞笨。呢啲係個人特質問題，有啲人生出嚟就係咁樣，你幾嬲佢，幾想教訓佢都好啦，只要一望到佢個樣就會即刻嬲唔落噶啦。點會咁啊？特質呢啲嘢好難講嘅，好嘅咪着數咯，差都冇辦法啦。係咁，你將我變到擁有好嘅特質啦！哆啦 A 夢嚟啦！梗係唔得啦，唔係嘅，你一定有法寶幫到我嘅，快啲唔好啦！咁啦，怕咗你呀，真係冇你收啊！哇，無法憎恨藥，食一粒嘅話可以維持1個鐘，你就會變到好多人中意噶啦。啊！你咁快就食啦，成日都係咁噶，都未聽清楚就點樣啊？我而家個樣係咪變到嬲唔落啦？係啊，咁多人中意，應該都冇人嬲得你落啦。係咪真嘅？就算咁樣都嬲唔落？嬲唔落？真嘅？係咁嘅話，咁都唔會啦。嬲唔落啊！咁樣咧？落，睇嚟好有效咁喎，真係唔該晒啊！我而家做咩都唔會俾人鬧，就算點樣偷懶或者唔溫書都應該冇問題。呢種生活先係最正啊嘛！你再講多次。聽媽媽嘅語氣，似乎要發火，快啲走啊！唔係喎，我食咗藥，唔需要驚咁多啦。有咩事啊，媽媽？仲夠膽問我咩事？因為你唔溫書啊，所以測驗先至0分。對唔住啊，媽媽，下次我會努力啲噶啦。唉，算啦，都係嘅。讀書咁辛苦，我點嬲得你落？係咁，我出去玩一陣啦。真係冇你收啊！記住唔好玩咁夜先翻嚟啊！我知道啦。啊，有啦有啦，有好多啊！快啲撈啦！撈到未啊？你個大雄咁大膽，竟然咁樣對我！算啦，我嬲你唔落。點解唔嬲我先？快啲嬲我啦，阿冇仔仔。阿冇仔仔，佢又好好笑啊！唔好咁樣啦！胖虎今日到底有咩唔妥啊？等我都去試下先。我幫你畫啦，一定有型好多噶，阿冇仔仔。阿冇仔仔，點解會咁肥啊噶？哎呀，即刻開心翻晒。大雄，老師你好。點啊？今日啲功課你做晒未啊？未啊，我諗住。你唔可以淨係掛住玩噶，將唔中意做嘅嘢放到最後先做，係一個老壞習師啊慣。，你嘅分話太過侵氣啦。吓，咁樣同我講嘢，個人真係侵氣咗啲嘅。係啦，老師你就放鬆少少啦，以後一定要多啲諗下學生係咩心情先得噶嘛。都係嘅，淨係關心成績係唔夠嘅。最好全日唔使上堂嗰日俾學生瞓覺，咁樣我唔准佢帶零食同漫畫入課室。
老師，上音樂堂嗰陣應該俾我舉行個人演唱會啊！不如將體育堂改為電競仲有意思啦。我令到大家都變得好中意音樂噶。要緊貼潮流先唔會 out 噶嘛。太過分啦！當學校係咩地方啊？春菜，冇人會嬲得你落。係唔係真噶？梗係真啦！我已經變成有呢種特質嘅人啦。咁樣令人好羨慕啫。諗翻起我自己就慘啦，因為驚住會俾媽媽鬧，所以我都唔敢翻屋企住啊。尋日我喺河度捉咗啲蝌蚪，因為冇嘢裝就暫時放咗喺水煲度先。點知道媽媽就攞咗有蝌蚪嘅水煲斟水飲啊！我驚一翻到屋企就會俾媽媽鬧一餐啊！我今晚可唔可以喺公園度露宿咧？使唔使我代你俾人鬧？哦，放咗啲蝌蚪入水煲度嘅事，就話係我做嘅，咁咪得啦。咩話？係咪真噶？你真係願意咁樣幫我？放心交俾我啦。係咁，不如幫埋我啊！我唔小心整爛咗爹哋個模型，咁就話係我整爛嘅咪得啦。我攞咗媽媽收埋嘅私己錢去買糖食啊！話係我買啦。其實我都有做咗。就話係我做啦。總之放心交俾我得嘅。大雄大人，啊！今日心情特別好。哎呀，原來冇嘥啦，要翻去攞多啲先得。哆啦 A 夢，啊！竟然暈到而家，我頭先係咪過分咗咧？冇辦法啦，趕住要用，唯有自己揾啦。揾到，係佢啦，無法憎恨呀！好啦，而家咁就掂晒啦。諗下都應承咗大家好多嘢喎，好痛啊！媽媽，你做咩啊？點解會咁嘅？我一見到你就突然好嬲。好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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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望住你呢個人，我就覺得好嬲，好乞人憎啊！即刻同我扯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媽媽突然間會咁樣嘅？係啦，我要快啲先得。呢個大雄啊，竟然食咗咁多粒藥！大件事啦，佢食嘅呢種藥係今次弊啦！個樣好乞人憎啊！見到你就火滾啊！道歉啊！邊有人個樣咁衰噶？咪走啊！走啊！好彩係隻貓啫。唔好理佢啫 ，BB， 呢啲人太乞人憎啦，我哋走啦。究竟咩事？點解會咁嘅？咪走啊！好彩，總算避開咗啲人啦，都唔知點解個個都咁嬲我。啊？點解呢個人個樣咁乞人憎都有㗎？喂，大雄，啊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冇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唔係帶我哋去俾人鬧過咩？搞成點啊？你呢個咩樣啊？好乞人憎啊！見到你個樣就嬲啦。點會㗎？靜香，你覺得咧？對唔住啊，我都覺